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啲數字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香港有幾多個護士呢？我哋直到2024年底有72,000個護士，我哋同時間有4000幾個助產士，加埋就有超過76,000個護理人員。咁醫管局又聘請咗幾多護理人員呢？係30,600個。醫管局亦都有30,600張病床，即係差唔多一個護士對一張病床。咁私家醫院有幾多護士我就唔知道，但係病床就有5000零張。咁如果我哋假設私家醫院護士同埋病床嘅比例都係差唔多1比1，就5000零個護士到啦。不過可能私家醫院護士對病床嘅比例好啲，咁我假設佢係7000零個護士。咁即係話醫管局加埋私家醫院請咗嘅護理人員可能大概就係唔夠4萬個。再加上社福機構啊、大學啊、一啲私營嘅日間中心可能都會有幾百個至到幾千個護士之間。咁即係加埋我哋都係大概有4萬個護士係全職工作。咁比起我哋有76,000個護理人員嚟講可能有1/3係冇返人工。個問題就係我哋點可以令到我哋同事更加樂意係返工，最好係全職工作啦。我哋見到好多前線嘅同事，同佢傾過偈，可能入職咗半年啊、1年啊、2年嘅同事佢哋會好唔適應佢哋嘅工作，佢哋會好唔開心，佢哋會有啲恐懼。佢哋唔適應係因為讀書始終同返工唔同，返工嘅時候話：咦，點解咁多嘢做嘅？真係做唔晒喎，做到放工仲有好多嘢等住要做。佢哋會覺得好擔心，因為驚做唔晒，可能會俾 senior 鬧，又或者我自己做護士，點解我要咁樣做法嘅咧？點解我好似做嚟做去啲嘢都做唔完嘅咧？係咪我嘅問題咧？佢哋會恐懼，因為有時當佢嘅 senior 叫佢做一個工作，佢又唔係太熟悉嘅時候，佢又唔夠膽去問，又唔知問邊個，又驚做錯，呢個都係恐懼嘅來源。做多幾年較為 senior 嘅同事又會同我講，都唔知點解咧，我做 June 嘅時候又係做嗰啲嘢，而家啦我都係做同一樣嘅嘢，細嘅又好似唔聽教，叫佢做佢又唔知點反應。所以我哋睇到其實似乎係代與代之間溝通麻麻地，默契有待改善。我相信嚟緊日子，醫管局同埋我哋嘅同事大力都要推廣一樣嘢，就係一個團隊嘅精神。唔單止團隊嘅精神，最好係有個家嘅精神。